Hello，我係 Sunny 啊。今日嚟到我哋一個位置咧，唯一一個房計處。我後邊嘅係一個傲風天嘅一個屋苑嚟嘅。咁呢個單位咧係位於全中山唯一冇負債嘅屋苑，開發商係和田地產嘅開發嘅。呢個位置咧往東邊行100米就係我哋嘅東區啦。咁東區嘅一手嘅單價大概係15000蚊左右嘅。咁我呢度咧係12000蚊就可以上車嘅啦。咁啊，樓距咧就100米嘅距離，價差就6000蚊。咁啊，向西邊行咧就係我哋一個石岐嘅西區嘅啦。咁往東邊行咧就係我哋一個非常之靚仔嘅深東東途，3分鐘可以上到，45分鐘去到前海，1個鐘可以去到我哋一個深圳灣嘅口岸。咁睇翻我哋前面呢條路咧叫博愛路嚟嘅。咁啊，呢條路咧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主幹道。咁啊，我哋呢條路咧去我哋前面嘅石岐舊城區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依家在售嘅面積全部都係現樓現證現售。咁啊，跟住我哋鏡頭去睇睇個小區啦。好嘅，咁來到呢度小區園林啦。咁睇翻我呢個場景啦，呢個開發商花咗成1000萬打造嘅一個小橋流水啦。咁睇翻呢個都屬於係豪宅嘅標配啦。咁睇翻我哋屋苑嘅配套啦，我哋呢度位置出發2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兩大嘅 shopping mall。一個 Coco City 同 Top Park， 咁 Coco City Top Park 咧樓下食肆都非常之多嘅，多多少少都有成過百間噶啦。如果你一個人食嘅話，食足半年都唔會厭嘅。咁啊喺 Coco City 樓下咧就有一個中港直通巴嘅，咁啊每日咧就有12班次嘅，每一個鐘有一班次可以往返太子荃灣嘅。咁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同 Top Park 咧，再步行3分鐘啦，就有用一個 shopping mall 嘅叫大順商圈同一個深中穿梭巴士站喺度噶啦。咁入邊嘅巴士站咧，如果你係呢度去坐過深圳咧，都係45分鐘，28蚊就可以噶啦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喺屋苑出發去坐車8分鐘，再去到我哋中山最好嘅3甲醫院博愛醫院嘅。咁而且咧，今年咧博愛醫院仲開通咗香港嘅長者醫療券嘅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，我哋開車10分鐘咧，就有一個金鐘湖公園啦，仲有一個紫馬嶺公園。仲有大大小小好多嘅一個公園，所以衣食住行呢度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講翻我哋嘅配套已經介紹完啦，咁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翻你嘅屋苑啦。好嘅，咁依家嚟到呢個屋苑啦，咁睇翻我呢個示範單位係屬於6棟嘅一個4樓嘅單位啦。咁我呢個再買得最好嘅呢個屋苑咧係一個03嘅單位，82方可以做到4房2廳嘅，非常之實用嘅一個面積。咁啊，呢個係2梯4房，而且呢個03單位咧係獨梯獨戶1梯嘅喎。所以呢個價錢咧都係賣得唔錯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面積咧，去睇翻找咗場啦。今日都好多朋友過嚟呢度參觀下。咁呢個係一個04單位同01、02嘅，分別係88平方嘅3房1衛、89平方嘅3房1衛同103平方嘅3房2衛。咁我哋依家就主講，依家賣得最好嘅係個82方嘅一個4房啦。咁我哋睇翻我哋120方嘅一個4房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南北對立雙遊體一個樹廳嘅佈局啦。咁啊，入邊我哋嘅左手邊咧係一個餐台啦。咁呢個餐台可以放4到8人位嘅。咁啊，你香港朋友仔買喺呢度咧，度假退休啦，你有幾個請朋友係絕對足夠噶啦呢個位置。咁呢個廚房咧係個 U 型嘅廚房，都係比較實用嘅。咁呢個位置都放咗個雙面嘅一個冰箱位嘅。咁呢個示範單位裝修都比較溫馨咯，係一個中式嘅舒服風啊。咁睇翻呢個一個生活陽台，大概都係5米左右。咁望翻咧出邊可以望到一個泳池景啦，同一個園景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如果係呢個玻璃咧趟門咧可以往外推嘅。如果你覺得呢個空間廚房嘅空間咧唔夠大嘅話，咁你將呢個趟門往外推封咗佢都可以足夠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夠用嘅話就唔需要噶。咁呢個可以打嘅啊。咁望翻我哋一個客廳啦，呢個客廳啦都可以放一個6人位嘅梳化位嘅，都係絕對足夠噶啦。咁睇翻我哋一個陽台，哇！呢個視野就靚咯。咁睇翻我哋個別墅咧，呢個別墅大概賣都係800萬左右一間嘅。望咁睇翻呢個視野啦，只係有即係比較少有豪宅先有咁嘅視野俾到你嘅。咁啊，呢個都屬於一個動靜分離嘅一個區域啦，3點嘅一個住宅，我覺得都係比較唔錯噶啦，相當於同4代係差唔多嘅，冇咩區別。咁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啦，咁呢個係第一間睡房啦，咁呢個係做咗個連體櫃嘅，咁都係比較實用咯。
咁睇翻我哋第二間嘅一個睡房啦。咁呢個睡房咧可以連接出邊嘅陽台。咁如果每到瞓到醒嘅話，都可以打開窗望下出邊嘅陽台，個景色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個係放咗一個 king size 嘅床咯，都係放到3邊落床嘅。咁睇翻我哋一個客廁啦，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我呢個咁嘅身高，其實呢個距離都係絕對足夠噶啦，所以係比較 OK 嘅。咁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佢係將呢間房咧打成咗一個主人房連埋一齊。咁呢個係主人房嘅套間啦。咁呢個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呢個房咧就大床啦，可以放2米乘2米2嘅大床。咁出邊係一個飄窗位，都係留住俾到你嘅。咁我覺得呢個120方可以做到4房2衛一個佈局，都係非常之實用嘅。而且呢個景色咧喺成個中山嘅山道住宅嚟講係非常之優秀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價錢咧係絕對喺呢個中山講難聽啲係一句話，你先過嚟睇睇，絕對係足夠係滿足你嘅所有對屋嘅個要求。咁呢個視頻就介紹完啦。咁如果有覺得呢個屋有意向嘅，去追翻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俾Sunny啦。咁下期節目我哋再見。